3層高咧，另外上面有啲尖角出嚟咧嚇。咁呢個尖角咧就係主要咧就係我哋化煞嘅嚇。花眼咁就呢個塔咧，主要有兩個作用咧。第一咧，佢以前呢度有咧，跟住對咗嗱，你唔知嘅話寫低佢先，一定要寫低。譬如嗱，呢個坐向喺邊度啊？咁易啦，當你呢度啦，係睇唔到啦，子午咯。子午？哦，坐愛向字，坐害。呢個位呢度崩咗坡喎，咁你本身你有腦洞，可能有啲冧喺度㗎啦。即係嗰類啊，你一定要清楚，你嗰個字就代表你嗰個家屬嚇，前有男啊嘛。唔識喎喂，好似話有圍城圍住佢嘅。以前啊，但係而家已經拆晒㗎啦後邊嚇。咁但係佢而家得翻個古蹟就係咁啦，即係古蹟。祠堂有800年歷史啊！全香港最大嘅一級文物嚟嘅呢個係。咁啊有所謂前廳、後廳、中廳啦，係嘛？咁啊即係嗰度前廳就係嗰度供奉咗嗰啲祖先啦。唔係啊，即係你呢條邊咧同嗰條線平衡，咁你先至平衡到。再月向生啊！係啊，在月向生啊！等我再研究下先。所以係喎，你冇講錯喎。月薪即係月薪嘅。但應該就一般嚟講，祠堂就逐向南㗎啦。祠堂係向南先至風水好㗎嘛。佢一路咁樣嗰度龍脈就咁落到嚟，咁尋龍點穴就點咗呢個地方叫點穴，點咗呢個地方就起個祠堂。咁而家起呢個祠堂之後咧，就壓住嗰個河口嘅，壓住嗰度河水，嗰啲水咧就變咗唔盡量流出去嗰時個速度減慢。點穴喺呢度點穴咗，咁咧就背山就面海，面咗呢個海，咁啊聚星樓就頭先話喺呢度啊，聚星樓喺呢度係喺佢左邊啊嘛。咁同埋壓住條河，應該呢度係河嚟嘅。